圖玩6呢使徒打頭像，應該得㗎佢，因為使徒可以燒人，應該都幾簡單嘅。同埋最近有個應該算係好消息，就係個獎杯機制換咗，即係你打極限淘汰賽或者足球嗰啲嘢，你平時淨係得8杯，但係你而家可以升10杯，所以都 OK 啦。雖然我覺得會獎杯膨脹不過。會出去藥箱啫。我揸長，我換個，我覺得好似可以打到570，唔係270，如果夠時。紀錄拍嘅真係好勁，超快聲。打到有馬頭像，係有個使徒嘅頭像。我冇諗過咁快，好，咁再打多場。差定咩？都係算。果然6呢就係6呢，都係有啲小心。唔關我事。已經有人開始瞄我。
個可以單挑法蘭克，有啲想試試。哦，冇嘢。好啦，今日條片到呢度㗎，大家記得訂閱啦，好少人訂閱啦。好啦，如果大家鍾意就訂閱啦。拜拜。